歡迎收睇我嘅5月買唔買好。咁點解我要 record 呢條片呢？因為我今個月嘅消費慾呢，經過咗一個過山車咁樣啦。5月頭我係OK，今個月好似冇乜嘢想買咁樣，我可以儲到錢。然之後但係到而家5月中尾啦，我有一個 whole list of things I want。咁所以呢，我係想買嘅，但係呢 obviously 我唔可以買晒咁多啦。咁所以我就想諗清楚，我哋嚟諗清楚，究竟邊啲要買，邊啲係唔使買。咁呢，我哋嚟睇下啲鞋先啦。夏天呢，今個夏天嘅 It Girl Shoes 係一定必須，而家係好需要呢對鞋。Oh my god，喺邊度？我要點樣？Oh my god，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Where are Yes？ 你睇下佢，It's so cute。Jelly shoes 係今個夏天嘅 must have。你可能會覺得 Jelly shoes 好幼稚，但係你睇下佢隻顏色，你睇下佢個踭，你睇下佢 details。Oh my god！ 我哋睇下呢個 knot。Oh my god！It's so cute。但係呢個價錢呢，就唔係咁 cute 啦。但係佢有折嘅，但係佢 35% off 都要3000蚊啦。I really want this, but 3000 it's 佢個 kitten heel 真係好靚。但係3000呢係對於呢個夏天嚟講係唔可行嘅。咁所以呢，我仲有睇到其他嘅 Jelly Shoes 嘅。首先呢，就係前年 Melissa 同 Y Project 嘅 crossover。Look at these！ 佢出嗰陣其實我已經好想買啦，但係又係啦，好貴啦。二嚟呢，我唔肯定佢啱唔啱我啦，即係我冇見到，我覺得鞋呢，冇見到佢實物呢，好難做呢個決定啦。因為我覺得呢種 clogs 都好靚啦，但係佢係真係好 chunky 啦。然之後呢種 Muse 嘅話，睇下佢啲佢嗰啲角位嗰啲 pattern，like so cute。佢完全係 Cinderella glass shoes 咁樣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呢，佢個頭呢就好尖啦。咁我隻腳又比較肥啦，咁我隻腳又大啦，着咗上去呢，我就驚我隻腳會望落好巨型，呢個係我嘅 concern 啦。二嚟呢，我就係覺得我唔知要咩色啦。黑色都好靚啦，但係黑色又有少少好唔 Jelly Shoes 嘅感覺啦。白色嘅話呢，白色都好靚。1570其實唔錯，冇我個 size，OK。但我冇講過，哈哈。呢個呢，都係冇我嘅 size，哈哈。冇我嘅事，紫色 is not OK。呢個呢，哈哈，that no，let me out。好啦。但係其實佢呢，嚟嚟去去有貨冇貨咗好多次㗎啦，即係 Y Project 雖然冇咗，但係好似呢對鞋 keep 住都有喺度，咁可能遲啲又會再返貨。咁所以啦，除咗呢對呢，仲有一個 Jelly Shoes 嘅，就係好似係上年定今年年頭 Melissa 同 Diesel 嘅 collaboration。Look at this！
so hot。睇下呢個 swirl sandals，oh my god！但係咧，我覺得好睇嘅係呢個 thong sandals。佢做緊790，冇我嘅 size，OK。佢睇下佢啲波紋，然之後佢仲有個矮嘅踭啦，係完全係夏天嘅 go to shoes 咁樣。Oh my god！咁黃色都靚嘅，綠色、黃色、綠色。有我嘅 size 係1200蚊。Do I wanna pay 1200蚊 for jelly shoes？ 但係黃色嘅太黃色，Oh my god！ 黑色我覺得還好啦，就唔係好睇到啲紋。你睇下佢個呢個係底，佢個底個 D 數噃，790有冇嘅 size？有，但係黑色就冇好 summer 嘅感覺，所以 jelly shoes 暫時 keep，直到揾到一對我 afford 到嘅。我仲有想買嘅鞋嘅，我一路咧就揾緊一對ballet flat， 唔係 ballet shoes，ballet flat，ballet flat 但係有 heel 嘅，即係我想佢係一個對我嚟講係舒服嘅 heel 啦，我可以日常可以着到噶啦。咁咧，我有睇過 Repetto 嘅，但係我覺得我唔肯定，咁所以咧，我就睇到呢個 brand 啊，佢好似係一個西班牙、意大利嘅 brand。佢對拖鞋都好似好靚咁樣 ，orange。OK，係啦，唔係呢個係 flat 啦，我想要有少少 heel，佢有呢種嘅後邊有個帶啦。This one 呢個 tabby 款嘅 ballet heel，ballet plump。Tabby，點解佢錄唔到上去嘅？係。OK，我放大佢哋睇下。係啦，佢就係 tabby 咯，tabby 就係有個 plump 喺後邊啦，即係佢勁 basic，你可以幾時都着到啦。佢有冇我嘅 size？39應該着得落嘅，仲有其他顏色嘅。啡色我覺得還好，即係我覺得我嘅衫會比較襯黑色啦。呢隻酒紅色我有類似嘅 tabby 啦。有一樣我點解唔買 Margiela 咧？係我覺得我對 Margiela flat 冇好舒服，咁我覺得好似唔一定需要 Margiela 啊，咁所以我就睇中咗呢對啦。啡色都幾靚嘅，但我覺得我會買黑色。係啦，其實我覺得呢隻色都好靚啦，佢係有少少 rustic 嘅感覺，佢 rusty 咁樣係黑色，然之後有少少綠色嘅感覺，但係佢得 flat 啦，佢冇 heel 啦，咁所以我會 go for black。我覺得呢個係我書入邊暫時嚟講最想買嘅一個啦。仲有想買嘅 shoes 嘅，但係咧 Puma Wedge 啦，就係冬季出嘅鞋嚟㗎啦。咁佢就係嗰種好 chunky 嘅、好 winter tone 嘅一個咁樣嘅 wedge 啦。但係呢個係我想睇佢個實物啦，但係我喺香港冇見過佢個實物啦。同埋佢真係太 wintery 啦，即係我呢個季節
應該着唔到。但係同時如果你着 denim shorts 再加呢個 wedge 應該會好 cute。但係我真係冇見過，我好想睇佢實物，我想試咗睇佢係咪真係着上去係啱我對腳，我先去買。所以咧，我而家會買嘅應該係頭先嗰對 Tabby Heel。之後咧，我哋嚟睇下呢個褲咧。Sorry，出面咧已經天黑，出面好似好黑咁。我呢度好黑係因為出面好黑，但我冇一個適合嘅 lighting 去 make this work。Anyway，我哋嚟睇下呢個 Ceric 啦。咁 Ceric 咧，佢都算係喺韓國幾出名嗰個 brand。咁我覺得佢啲 basic 咧係幾靚嘅。咁我睇中咗嘅咧，我睇中嘅係呢個 balloon pants 啊。你睇佢好似平平無奇咁，但係佢咧，我見過佢實物咧，佢係極舒服啦。然之後你睇佢個邊係有咁樣捲埋一齊嘅感覺啦。佢可以即係佢可以 low waist 少少，又有少少好似修飾你個 waistline 咁樣啦。which 我覺得係幾靚㗎啦。你可以睇下佢係下邊係有個即係箍住嘅位啦，咁就可以 hold 住個型。我覺得呢個型又唔會話太緊，又唔會有太闊太鬆咁樣啦。因為仲要係個料係勁滑㗎啦。OK，有個 WiFi 係，所以我覺得呢個作為一個 basic pants 咧係幾 nice 嘅，同埋佢嘅 length 係呢個 capri 嘅 length 啦。我一路都好想揾一個靚嘅 capri 啦，咁覺得我會呢個我都會買嘅，但係而家仲有少少熱啦，所以我都係觀望緊。但係我覺得我會買嘅，it's just a matter of time。咁 Ceric 嘅話咧係得呢個啦。另外咧，我仲想買牛仔褲啦。咁我2-3年前喺 London 嘅時候咧，就喺呢度訂咗條褲啦。咁呢個 K&R London 係一個 local 嘅 brand 嚟㗎啦，佢係用啲類似 dead stock 嘅 fabric 去做嘅。咁佢嘅 denim 咧係非常之靚啦。我有嘅 denim 咧，佢有好多呢種好 slouchy 嘅款嘅，你見到全部都係 low waist 啦，然之後係闊㗎。我有嘅咧 by collection 應該係呢個嘅，應該係呢個 slouch jean，但係咧係一種深藍色嘅 navy denim， 係啦，應該係呢個，應該係啦，係呢個啦。但係我真係着得太多咧，佢而家有時即係佢就冇咁深色，定係唔係呢隻色咧？我嗰隻係有少少寶藍色，但係我唔肯定係一開始就係咁，定係我真係洗到佢淺色咗啦。Anyway 啦，佢個 fit 對我嚟講咧係 perfect，like 我冇着過一條我更中意嘅 jeans 啊。你見佢個扣啦，呢個位係可以調節嗰個 pat pat 嗰度個鬆緊啊。然之後咧，即係佢個 low waist 個程度係啱啱好啦。我係極度中意呢條褲啦，咁所以我就想買多條嘅。但係咧，我原本我以為佢會有啲淺色少少嘅顏色啦，但係佢冇啫。我想買條係比頭先個 navy denim 淺少少嘅顏色。其實 dark grey denim 都唔錯嘅，佢都好靚啊！係啦，你見到佢仲有得揀個長度啦，佢真係好舒服。即係你着咗，你唔會覺得有時牛仔褲有一種好似好局促，好似會黐住你隻腳嘅感覺，但係佢係冇㗎啦。佢係100% cotton 啦，然之後仲 adjustable， 但係佢就冇 exactly 我想要嘅色。
所以呢個都係再睇睇。你睇下，真係好好睇。呢條褲真係 like my favourite jeans。佢有啲係咁樣有花紋。佢其實其他褲型都好睇，但係我就覺得我着過呢個覺得最中意嘅話，我覺得我會想買翻同一款咯。係咯，佢有 Capri 啦，有呢種。我都係覺得我會想買翻呢隻咯。呢隻色，呢個唔係同一款嚟。我覺得我要再睇下佢啲顏色先。Navy denim。呢隻又好似，其實呢隻都唔錯嘅。打 grey denim 都唔錯，但係其實我冇黑色嘅 denim 啊，所以 do I need one? Maybe。仲有呢個係泰國嘅一個 brand 啦。I'm not a morning person。我想睇嘅係佢嘅褲啦，一係啦 Capri 啦。It's sold out！哇！呢個藍色呢個間條好好睇。Look at this！即係佢又唔係，佢呢種材質唔係嗰種黐實嗰種 Capri 咧，佢係有少少鬆飄飄咁樣，我覺得會好舒服咯，夏天着。我係覺得呢隻色好靚，我係覺得呢隻色同呢個 pattern 好靚啦。黃色都靚嘅 Fresh Butter，但係我唔肯定黃色我會唔會好成日着啦。佢就好 tropical 咁樣，望落就好舒服。但係82 USD 係500幾600蚊，我會想買頭先嗰兩條多啲，我會想買 Ceric 嗰條 balloon pants 同埋 denim 多啲。呢個都好 cute 啊！佢係好柔和嘅 yellow，佢唔會係 yellow 咁樣，佢係好 buttery 啊！It's so cute，但係 do I need this？ 我覺得要再諗下。但我真係唔可以買咁多褲，我真係已經有好多褲啦。我係咪真係需要褲呢？我係需要褲，但係我係咪需要咁多褲呢？可能我要揼緊啲先啦。跟住呢 with jean 嘅 top 呢，其實我覺得我近年係覺得好靚啦。呢個 Lana top，呢個呢個折位啦，呢個開口位咧係唔會話太過暴露啦，即係仲有好多色，我係覺得唔係藍色。我有邊隻色咧 ？Black no， 我係覺得 stone 好靚，佢係一隻好 subtle 嘅灰色啦，即係我覺得佢呢個開口位真係好靚啦。感覺就好清爽，好似會着去泰國去 vacation 咁樣嘅感覺啊！但係咧，佢都幾貴下咯，佢就要1200蚊。如果佢減價嘅時候，我覺得我會買。佢係 slim fit， 係我覺得我呢排好鍾意呢種中袖型嘅衫，就咁樣。It's so pretty。我覺得佢其他衫都好靚，我覺得呢排啲衫即係佢 feminine 得嚟又唔會話太過暴露啦，但係啱啱好嘅程度咯。全部衫都望落好似好 soft 好舒服咁樣，好似會
有風嘅時候會好涼浸浸嘅感覺。但我就未喺 With Jean 買過，幾靚。但係其實我有睇過同 With Jean 差唔多嘅嘢嘅，我覺得 How do I read this？ Nye 係一個韓國嘅 brand 啊！我覺得佢今次呢個 collection 咧，又係出得好靚，係嗰種 feminine 得嚟啦，但係又好 subtle、好 elegant，係又唔會太過女性化嗰種感覺啦。哦，你睇下呢個 sleeve，你睇下呢個 sleeve。So cute，但係我冇 occasion 去着呢件衫，係真係好 cute 咯，so cute。但係個袖咧，啲中間啲摺摺，佢個 length 係啱啱好喺個 pat pat 上面咁樣，好似個 mini dress，但係又唔係一個 dress 咁樣。然之後，我覺得佢今次呢個褲都好靚，係咪呢個咧？Yeah，佢又係嚟自 Capri 長度㗎啦，但係佢係西裝料，你見到佢都幾厚實下嘅。覺得呢個長度係啱啱好，呢個闊度都好靚咯，即係唔會貼到實一實咁樣。仲有啲咩咧？This one 呢個就有少少似頭先 With Jean 嗰種 style，又係 V 領啦，跟住即係呢度個 bust 個位有個 trim 啦，但係佢呢個係喺個 bust 上邊，同埋佢個 V 就冇開得咁低咯，但係佢係長袖嚟㗎啦。而家着長袖已經太熱，可能就唔係呢個 season 去買。呢隻灰色都好靚咯，即係好 subtle 嘅灰色啦。我覺得黃色都靚咯。This one 呢個 yellow 就好 refreshing 咯，就即係好又係有少少似頭先嗰個 Capri 個 buttery 個 Capri 咁樣，但係佢呢個再 fresh 啲，冇咁即係冇咁柔和，有翻少少 saturation 喺入邊。我覺得佢就呢啲收一啲位係好靚啦，然之後呢個位好中意佢呢個泡泡袖啊，即係佢呢個摺摺位係好靚。但係而家着長袖真係太熱啦，可能 season off 嘅時候買，然之後下個 season 先着。佢仲有條褲都好靚，又係佢呢個係有 lace 嘅 Capri 啦，佢喺個腳個位有唔同色嘅 lace，有黃色、有粉紅色、藍色。我覺得藍色呢個幾靚咯，但係我嘅 concern 就係佢係好似 leggings 咁樣，佢就會貼實我個大髀啦。而我個大髀咧就 not ready for 貼實，但係佢哋呢個色真係好靚咯，我襯呢件衫 so cute。係咯，所以咧呢個都 keep 先。而家唔係買呢個嘅季節，即係長袖啦。褲咧就等我減咗嘅大髀 fat 先，再買。
which 唔知係幾時。最後咧就係、是、呢個嘅 Jill 係一個美國嘅 brand，係啲好簡約、好日常，即係 anytime 都可以着嘅 style 啦。我有喺佢哋度買過，我買過一個 mini skirt 啦，同埋一個 top 嘅 top 就未着啦，mini skirt 就 it's mini skirt 係一條啡啡地色嘅 mini skirt，佢入邊係有打底褲喺入邊嘅，然之後佢個質地都幾厚幾舒服下，所以咧我會再想喺佢哋度買，但係佢哋好多 basic 嘅嘢都好靚，睇下呢種 top 都好靚啊！Look at the opening，張背心都好靚啊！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which我覺得係好 nice 嘅。Oh, it's so cute。我覺得佢呢個裙係幾靚嘅，但係又未到好想買咁樣啦。我係買咗呢個 top 嘅黑色、灰色，定係唔係咧？但係佢係類似咁樣嘅。呢種 top look at this yellow， 點解我係咁好似想買 yellow 咁樣？無意間對 yellow 產生咗，但我覺得 yellow 唔係好啱我嘅 skin tone。Ooh, brown is cute. Brown is cute. I like brown。佢普通咁樣即係簡單一個 top，然之後襯一條 sweatpants 都已經好靚咯。Capri 都好靚，即係佢全部嘢都好 basic 咯，但係係靚嘅 basic 咯，即係你可以不斷着都唔會話厭咗嘅感覺。點解佢唔見咗我個 mini skirt 嘅？Bottom Marty skirt， 好似唔係叫 Marty 喎。Oh, this one Aria skirt。我其實會想買多隻顏色，但係我會想買多隻顏色，但我唔肯定我會想買啲咩色啦，因為啲色全部太靚。係我買嘅係呢種好 neutral 嘅。Is no not this one。係呢種好 neutral 嘅 brown 啦，佢襯呢種 pastel 色嘅 top 係勁靚啦。我覺得仲有咩色係靚嘅咧？灰色其實都靚，灰色就真係好日常，可以好易襯到。Pistachio 都靚咯，Pistachio it's like a little colour point 咁樣。仲有粉紅色我還好，我覺得 brown 真係好靚，我覺得好似暫時嚟講唔需要一個新嘅。睇下佢有咩 sale 先。OK， 唔係 not really。我覺得呢個 top 都靚。總之就係 Jill 嘅 basic 就係好好睇，我會想我有呢個金錢嘅，我會好想買晒佢。呢種 tank top 都好靚，呢種this is 呢個係咪頭先嘅 off shoulder 嚟？This is so nice。
OK，佢係 asymmetric 嘅喎。I kinda like it。係咯，好難揀，太多顏色，太多款啦。但係暫時嚟講，如果我要買嘅話，我覺得我會買咗 With Jean 個 top 先，因為佢都係好 basic，然之後佢隻色係我想要嘅顏色。呢種係，我覺得暫時未有一樣，即係如果 like it's good to have these basic top，但係又未到 I really really need it，you know。係，所以我而家 number one on my list 咧，會係對 Tabby。我覺得嗰個係我真係適合呢個 season，我而家需要同我而家 afford 到。Yep。Thanks for watching me rant about my shopping addiction。我希望下個月我都會可以攞到一個 long list of stuff that I want 過嚟。Hope you enjoyed this。5月嘅買唔買好？